介紹下我自己啦。有冇人今日第一次翻嚟㗎？有冇啊？誒，hello，你，你係叫咩名啊？清賢啊，我哋已經歡迎阿清賢喺我哋中間啦。咁啊，你好，我叫傅儀啊，係啊，因為我姓傅㗎，所以叫傅儀咁樣。咁啊，我係喺將軍澳嘅，即係都係奉獻教會，不過係將軍澳嘅分堂，即係真澳堂嗰度。咁我就喺嗰度做同工嘅。咁我嗰度都服侍咗今年已經踏入第9年啦，咁樣咁就即係時間過得真係快。咁就由未結婚去到嗰度，而家變咗結咗婚咁樣，跟住又即係年紀又開始越嚟越大啦，所以即係多謝大家今日喺呢度聽我講嘢。通常年紀大長氣啲嘅，今日我都唔長氣，咁我盡量簡短啲啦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分嘅題目咧就係叫異象與呼召咁樣。係啦，出咗嚟啦，唔該晒阿偉亮。咁啊，你哋嘅 notes 咧有啲錯睇嘅，多謝偉亮提醒我。咁咧你會見到有4、5、6嘅，其實嗰個唔係4，即係嗰個大嘅中國數目字咧有4、5、6噶嘛。其實佢唔係4、5、6，佢係1、2、3嚟嘅啫。即係唔知點解 Word 好特別嘅，而家啲科技即係好關，即係錯咗，咁我就唔知道。咁啊，不過多謝大家嘅提醒啊，即係偉亮提下我咁樣。咁啊今日嘅題目係異象與呼召啦。我哋睇嘅經文咧就係出埃及記3章1至到12節嘅咁樣。咁啊有冇人睇過出埃及記㗎？有啊，出到未啊？出咗啦，係咪？出咗好多次啦，有啲人已經出咗幾次咁樣。咁今日我哋睇呢段嘅經文咧，其實就係講個主角係摩西啦。咁啊〜我哋講到摩西咧，其實佢點樣俾神去到呼召佢？咁啊，摩西咧從出世去到被呼召咧，經歷咗知唔知幾多年嘅磨練啊？大家知唔知啊？80年啊，80年，即係佢80歲嘅時候咧，佢先俾神呼召。你有冇 friend 係80歲㗎？有冇啊？有可能你阿嫲、你阿爺啊、你阿公嗰啲係你啲 friend 嚟㗎嘛？係咪？有啲80歲嘅朋友，咁啊摩西嗰時就80歲，咁咧佢就被神去到呼召。咁其實咧佢講到佢頭嗰40年咧就喺埃及嗰度長大嘅，咁中間咧有40年咧佢去咗一個地方叫米甸，咁喺嗰度咧被神磨練啦。咁直至到80歲，佢就喺曠野嗰度被主呼召啦。咁今日我哋就係睇呢段經文，咁咧佢最後就成為咗帶領以色列人咧出埃及嘅一個領袖咁啊。我哋今日咧就會透過喺摩西裏邊咧，佢摩西嘅生命裏邊咧，佢俾神呼召，佢有即係嗰個過程咧，其實佢經歷，即係佢一生啊經歷咗3個好大嘅轉變。我哋就睇下，即係當然啦，呢個轉變對佢嚟講係好重要啦。但係喺呢個異象同呼召裏邊咧，佢即係經歷咗神好多嘅嘢，以至佢生命有啲改變。所以我哋今日都睇，其實異象同埋呼召喺我哋生命裏邊咧都係好重要。咁啊，我哋不如睇一睇我哋嘅經文先啦。今日我哋睇嘅係3章1至12節。咁我哋咧就首先睇頭3節，係啦。如果睇到熒光幕可以睇啦，睇唔到可以睇嗰張 notes 都有嘅。我哋一齊讀，預備1、2、3。摩西牧養他岳父米甸祭司葉忒羅的羊群，一日領羊群往野外去，到了神的山，就是何烈山。耶和華嘅使者從荊棘裏火焰中向摩西顯現，摩西觀看，不料荊棘被火燒着，卻沒有燒毀。摩西說：我要過去看這大異象，這荊棘為何沒有燒毀呢？係啦，我讀到呢度咧講到摩西咧，佢牧養佢外父嘅一啲嘅羊群咁樣啦。即係點解摩西會牧羊咧？點解摩西會突然間變咗一個牧羊人咧？即係喺被呼召之前，其實即係佢喺埃及長大噶嘛。點解之後會去到變咗牧羊咧？咁我哋睇翻佢嘅背景嘅。其實咧，摩西出生嘅年代咧，佢係喺埃及嗰度出世嘅。點解埃及咧？因為曾經即係如果你哋有睇翻個歷史咧，就係摩西之前就係約瑟啦。約瑟咧佢就去咗埃及，因為佢約瑟俾佢啲阿哥妒忌咁樣，就去咗賣咗去埃及啦。咁啊咁啱嗰排咧，咁啊就嗰個埃及嘅王咧發一個夢，
咁咧約瑟咧就有神嘅啟示，就幫嗰個王咧就解咗嗰個夢。個夢咧就係講到當時天下咧有大饑荒啊，即係冇嘢食。哎呀，唔該晒啊，Jimmy 啊嘛，係啊，我可唔可以擺喺呢度㗎？我驚倒瀉會整大色好。咁啊，當時咧天下咧有大饑荒咁樣，咁因為約瑟咧幫個王解夢之後咧，個王就相信即係約瑟所講嗰個啟示啦，咁就開始有啲儲備，咁所以咧即係嗰陣時嘅周圍嘅地方咧，可能都被呢個饑荒影響，就唯獨埃及呢個地方咧就冇被影響，咁所以咧王咧就好恩寵啊約瑟啦，跟住咧就即係俾佢可以帶埋佢屋企人咧一齊過嚟埃及啦，然後咧就喺埃及嘅地方咧有個好遠一個即係一個原野咁樣啦，叫歌珊地，同你隔離嗰講歌珊地。係啦，歌珊地咧就住咗佢哋嗰家人啦，因為佢哋即係其實希伯來人、以色列人咧有一個好重要嘅特質，就係佢哋好生得嘅，同你繼續講好生得嘅。咁樣佢哋嘅人口咧迅速增長，即係佢哋生得好快，即係好多人突然間嘭嘭聲咁樣啦。咁然後咧舊嗰個埃及王咧就可能過身啦，因為老啦嘛。到新嘅埃及王上嚟嘅時候咧，佢就發現哇咁樣唔掂喎，即係如果你哋呢個民族喺我哋呢個地方係咁生嘅話，咁會唔會好難治理咧？咁樣，所以咧佢就下令啦，就要將新即係出世嗰啲嘅希伯來嘅男仔咧，就要掉落河啊，即係出世嘅掉落河。男仔掉落河啦，女仔係保留翻咁樣，因為當時男性係即係比較重要啲㗎嘛，喺社會嘅地位。總之就唔俾男仔可以出世咁樣啦。咁但係咧摩西嘅媽咪咧，當時生得佢啦嘛，咁佢就冇咁樣做，就將佢收埋咗之後咧，就直到3個月，即係可能3個月之後佢個樣都似男仔啦嘛，即係啲 BB 可能頭3個月你唔係好認得佢係男定女，但係3個月之後可能佢會喊啦，咁啊會俾人發現㗎嘛，咦點解你有個希伯來男仔喺度嘅咁樣，咁所以佢媽咪咧發覺收唔住啦，就最後咧就整咗一個叫蒲草箱啊，我可以睇下啦，呢個就係嗰陣時嘅蒲草箱啊，好似一個籃咁樣嘅。咁聖經咧形容話嗰個蒲草箱咧仲會有一啲嘅物料咧抿喺個面啦，可以防水咧，亦都可以保護嗰個籃裏邊個 BB 咁樣。咁樣所以就放咗落河啦。咁河會流噶嘛咁樣，咁流下咧，飄下就飄到佢突然間俾一個準備沖涼嘅埃及公主發現咗，咁所以咧就喺河裏邊咧就執咗佢起嚟，然後咧就帶咗佢去皇宮嗰度帶大佢，所以摩西咧喺皇宮裏邊咧成長嘅，喺埃及嘅皇宮。摩西去到40歲嘅時候咧，有一日佢就發現佢自己嘅民族咧有個人俾人蝦喎，咁佢就梗係要出頭啦，就打死咗蝦佢嗰個埃及人啊！咁然後咧，法老王知道咗呢件事咧，就要捉摩西。咁摩西就走難啦，就去到米甸，就係我哋啱啱所睇嘅經文，就係佢喺嗰個地方放羊嘅地方，就係米甸。有一日咧咁啱咧，佢就喺嗰個米甸嘅一個井隔離坐咗度唞下咁樣啦，咁就見到有即係有一班女仔啦，佢呢條聖經講係7個女，呢7個女咧就係葉忒羅即係祭司嘅女，咁樣就去幫佢爸爸帶啲羊去井邊，諗住俾啲水去飲咁樣。咁點知就見到另外一班牧羊人咧去蝦佢哋嗰7個女喎，咁跟住摩西咧就梗係又即係佢係嗰啲好勇善戰嗰啲，即係伸張正義嗰啲人嚟㗎嘛，咁佢就幫佢哋就趕走咗呢班牧羊人。咁後嚟咧呢啲即係葉忒羅嘅女咧就翻到屋企同佢爸爸講啦，爸爸咧就叫佢哋邀請摩西咧就去佢哋屋企，食飯食下咧就娶咗個老婆啦。咁個老婆咧就係摩西嗰陣時個老婆，咁咧所以咧摩西咧即係順理成章啊，咁咧就幫佢嘅外父葉忒羅咧就牧養佢嘅羊，因為當時祭司要成日獻羊啊、獻牛啊嘛，咁所以佢哋都會有好多羊啊、好多牛咁樣。咁摩西咧就幫佢做呢個工作。咁所以我哋睇到啱啱3章1節嗰度講咧，佢話摩西牧養佢外父米甸祭司葉忒羅嘅羊，就係咁樣解㗎啦。佢就話有一日，摩西咧就帶領呢班羊
就去到野外啦。野外咧其實喺原文咧係指曠野嘅後邊，實際咧就係即係有啲人就話係曠野嘅西邊，咁有幅地圖嘅。咁我哋見到埃及就喺左手邊呢度啦，咁咧然後米甸咧喺最右手邊嗰一個好細嗰個位，大家見到我米甸。其實嗰陣時摩西咧就喺埃及，佢哋走到去米甸，然後咧佢喺米甸嗰度就遇到以色列啦，咁咧佢就係 stay 咗喺嗰度，就住咗喺嗰度，然後就開始牧羊。咁然後我哋見到咧，佢話有一日佢領羊群去到神嘅山，就係何烈山。何烈山喺邊咧？就係何烈山就係講緊一個地方嚟嘅。咁我哋去翻嗰個地圖先。地圖就係中間有個哚哚嘅，即係埃及同米甸中間個哚哚咧，就係何烈山啊嗰個位。咁啊，原來米甸係離何烈山有幾遠嘅咧？成差唔多400公里嘅，400公里知唔知有幾遠啊？即係我計過啫，大概1000個運動場，即係你跑運動場咧跑1000個咁樣。咁啊唔知點解摩西咧放羊會放到咁遠嘅咁，即係可能因為當時牧羊咧，佢哋邊度有草啊，去邊度食㗎啦嘛。咁啊食下就食到去，即係可能特別嗰日佢又想去嗰邊睇下咁樣啦，可能即係都唔知嘅。但係佢哋就去咗嗰度。咁何烈山咧就係、我哋睇下張卡方係啦，就係、原文咧就係指係何烈嘅方向，就係啱嗰個地方啦咁啊。有啲人咧講到何烈山咧同西乃山係一樣嘅，咁啊大家有冇聽過西乃山啊？西乃山即係摩西去領十誡嗰個地方啦。但係可能有啲解經家話，其實可能同一座山嚟嘅，或者係講緊何烈只係一個地區，而佢或者一個山脈，而佢哋嗰個山脈裏邊咧有2個山峰，其中一個咧就叫何烈，一個咧就叫呢個西乃咁樣。所以但係其實點即係點講都好，佢哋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就喺去到呢個平原嗰度。咁去到平原嗰度咧，有咩事發生咧？就係、佢有一日去即係帶佢哋要牧下咧，就見到有一件好神奇嘅事，就係咧見到荊棘有火，而呢個火咧就燒唔毀荊棘。咁啊，其實呢幾節經文咧，我哋睇見係神去到俾摩西咧，去見到一個好特別嘅異象咁樣啦。但係咧喺曠野牧羊嘅日子咧，其實摩西咧都已經經歷咗40年嘅，即係我哋睇3章1節呢度咧，可能已經講緊摩西牧羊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嘅羊嘅，即係牧羊呢個工作做咗好耐㗎啦。咁啊，其實摩西咧曾經喺埃及嗰度咧，佢享盡咗呢個榮華富貴，因為喺皇宮長大啊嘛，要乜有乜。但係因為當時埃及嗰個地方咧係好繁華嘅，佢哋如果睇翻歷史咧，摩西出世嗰段時間咧，埃及嗰個商業啊貿易其實做得好好嘅。咁啊對外有好多輸出啦，因為好多資源啊嘛。咁對內咧，佢哋要起好多嘢嘅喎，起好多嗰啲宮殿啊，好多嘅嗰啲即係廟宇啊。嗰陣時埃及係拜好多神嘅，咁啊所以佢哋咁多嘢要做，咁揾邊啲人做咧？咁啊當然又揾埃及人，但係咧大部分咧都係揾以色列人，因為當時嗰個王為咗要唔俾呢班希伯來人或者以色列人咧，即係增長得咁快，或者即係要壓制佢哋咧，其實就俾好多勞動嘅工作佢哋做。所以咧當時以色列人喺埃及嗰個地位咧，可能受到好大嘅威脅嘅，亦都因為咁樣咧，所以就被好多埃及人咧去到欺凌佢哋、欺負佢哋咁樣。咁而摩西咧，佢就啱相反喎。喺嗰個時間咧，佢就喺埃及嘅皇宮裏邊咧，聖經形容佢係啲乜嘢咧？我哋睇《使徒行傳》7章22節咧，嗰度講到話摩西學咗埃及人一切嘅學問啊，説話行事都有能力。就係講到咧，其實佢雖然摩西見到自己嘅同胞受咁多欺壓啦，但係其實佢喺皇宮裏邊咧，佢學盡咗，佢呢度講學盡咗，即係學咗啦埃及人一切喎，其實好豐富啊！因為嗰陣時埃及係4大文明古國之一，其實好多嘢咧係可以學到。咁摩西嗰度學，佢學咗好多嘢。咁啊，當佢學咗好多嘢嘅時候，
佢當然啦，聖經都冇解釋點解話摩西知道自己係以色列人嘅。可能細個嗰陣時，佢阿媽話俾佢知，即係因為細個咧，佢咪俾個公主執咗嘅。咁啊，個公主咧就即係可能係冇奶噶嘛，咁就要揾奶媽去湊大佢咁樣啦。咁啊就揾咗，咁其實摩西嗰陣時擺咗喺河咧，佢家姐一路跟住佢去嘅。咁啊跟住嗰個公主咧就知道係個 BB 之後咧，就嗌佢嗰個僕人，即係佢僕婢咧，就揾一個希伯來嘅女人幫佢咧湊大呢個摩西。咁啊，然後嗰個姐姐聽到咧就即係嘅乘勝追擊啦，就話啊，我知道邊度有一個人，我知道邊度有人可以湊大呢個 BB 咁樣，咁咧就揾咗摩西個親生媽咪，就做咗佢奶媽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摩西咧由細到大咧都佢媽咪湊大嘅咁樣。咁可能咧佢媽咪細個嘅時候有同佢講過啦，係咁同佢講話你係以色列人嚟㗎，你唔係埃及人嚟㗎，你希伯來人嚟㗎，即係可能湊佢嗰陣時會不斷咁樣灌輸呢個信息俾佢啦。咁啊或者咧可能摩西見到自己嘅膚色啊同其他人唔同啊，即係因為你種族唔同，你個樣都會唔同㗎嘛，佢會睇到自己同其他人唔同，所以佢會知道可能我唔係屬於埃及，或者可能佢見到呢啲希伯來人、以色列人俾人欺壓嘅時候，佢會見到咦，我可能同佢哋係同一個族類嘅人嚟嘅喎，我同佢同一個民族嘅人嚟嘅喎。所以咧，當摩西見到佢自己嘅同胞受欺壓嘅時候咧，其實佢裏邊咧好焦急㗎。佢咧其實喺埃及咧有2次想拯救佢自己民族嘅人。第一次咧就啱講到啦，佢打死咗埃及人啊嘛，見到埃及人蝦佢自己同胞。咁啊第二次咧就佢見到2個字，即係希伯來人，即係以色列人啦，喺度鬧交喎。咁摩西跟住去勸交啦，但係到最後咧結果就係俾佢哋拒絕啦，就話你以為你真係大佬啊？你唔好以為你上次打死個埃及人，我見唔到啊咁樣。咁摩西就開始好驚啊！原來上次打死人俾佢自己人見到，仲要即係串翻佢咁樣。咁摩西咧。最後當然啦，埃及王就知道咗啦，咁佢就好驚，就落難去到曠野一住，就住咗40年。呢40年嘅牧羊生活咧，我諗比任何一個人咧都會覺得好難受嘅。即係曾經佢有雄心壯志啊嘛，好想去拯救以色列人噶嘛，好熱心㗎，好想即係帶領佢嘅同胞離開嗰個困境，同埋當時佢覺得自己有能力啊。佢喺個皇宮咧學咗咁多嘅學問，佢有咁多嘅學識，佢有咁多嘅能力，甚至可能佢有權力喎，因為佢係公主個仔喎咁樣，所以佢以為自己係即係可以好 OK 嘅，只要佢一出嚟咧，個同胞就可以得救。但係到最後，佢係去到咁嘅情況，去到呢個曠野裏邊去到牧羊，但係咧喺佢可能最消沉啦，或者覺得日日如是嘅時候咧。神咧就出現啦！我哋啱讀到嗰個經文咧，就係神俾一個好特別嘅異象去睇。神咧用一個異象去吸引摩西，就係咧荊棘俾火燒，但係咧冇燒毀。而我哋其實可以將佢睇成2部分啊。第一個部分咧就係荊棘被火燒着，第二個部分咧就係佢冇被燒毀。其實咧當時喺一個咁炎熱嘅曠野咧，啲植物自己燒起嚟咧係好平常嘅。大家知唔知道成日好多山火啊嘛？秋天啊或者乾燥啲嘅地方，知唔知啲山火點樣嚟㗎？有冇人讀過啊？即係有啲會自己自然㗎嘛，就係講到好乾燥嘅天氣咧，咁啲植物其實佢本身會分泌一啲油分嘅，有機會。譬如喺呢啲咁曠野，即係可以生存到啲植物，即係荊棘咧，其實佢保護佢嘅水分唔可以咁易流失啊嘛。咁所以有時咧，佢好多油嘅。咁呢啲油分咧，有時可能熱得滯咧，佢會揮發，即係喺個植物本身揮發出嚟。咁當好猛嘅太陽一射落去，好熱又好乾燥又好曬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自己着火啊咁樣。所以咧，其實喺野外呢啲荊棘咧，成日都會自己自然起嚟嘅。而摩西咧，佢係一個有學問嘅人啦，加上其實佢都好豐富，其實佢牧羊經驗。如果佢真係牧羊咗40年嘅話，所以其實呢啲現象好平常啊。佢平時都見到好多，但係咧今次有啲唔同，就係咧佢見到呢個荊棘係有嘅，係有火燒嘅，但係呢個荊棘冇被燒毀。呢個異象喚醒咗摩西一個好奇心喎。通常咧一個人咧面對日日如是嘅工作咧會點啊？你哋如果日日都做同一樣嘢，你哋會點啊？會悶死咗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或者
做翻工咧，好死板嘅啲工作，日日都係咁噶啦，咁啊真係其實好悶嘅。通常咧一個人咧對一個即係咁樣日日做同一樣嘢嘅呢啲嘅工作咧，即係我大概分咗為兩類啦，可能佢哋有兩個反應嘅。第一咧就係面對呢啲嘢，梗係想突破啦，梗係唔想日日都對住呢啲咁嘅工作啦，梗係好想尋找一個出路啊，要揾一啲突破，揾一啲嘅新鮮嘅事。咁咧特別喺呢一兩年咧，其實我喺網上面或者聽到好多年青人咧，可能受呢個即係社會影響啦，咁佢哋有好多心聲嘅喎。其中一個心聲咧就係話：千祈唔好慣啊！有冇聽過啊？你千祈唔好慣啊！慣咗會點啊？慣咗會麻木噶嘛，係咪啊？即係或者即係好似有一個諺語講溫水煮蛙，就係咧，當你習慣嘅時候咧，慢慢你就會俾呢個習慣咧，可能整即係熄滅咗你一啲嘅夢想啦，或者令到你對生活咧冇晒呢個盼望啦，甚至乎係因為麻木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好多嘢咧會死咗。即係唔係你嘅生命死咗啦，當然係有好多嘢你都會冇晒動力、冇晒興趣。可能喺摩西嗰陣時有機會係咁喎，佢日日面對呢個工作，有好多嘢咧佢都失落咗。而另外一類人咧，面對呢啲嘅工作嘅時候咧，可能有另外一個反應嘅就係安於現狀啊。我就係一個咁嘅人嚟嘅，我咧係好中意安於現狀嘅，我係好唔中意改變嘅。因為咧，當我改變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好驚㗎啦。一驚就點咧？驚就做唔到嘢啦。因為我覺得環境咧，如果改變嘅時候咧，我控制唔到佢，我掌握唔到，咁啊，我冇安全感，咁咧我就唔想咁。所以咧，我係一個好安於現狀嘅人，我咧唔想去變太多嘅咁啊。咁啊，雖然咧我哋唔知道摩西咧係邊一類啊，即係究竟佢係一個好想突破啊，定係好想安於現狀嘅人？但係咧，我相信佢曾經係有抱負嘅。其實佢可以40歲嗰一年咧，佢唔去救佢同胞嘅。其實佢可以一世都喺皇宮裏邊安安樂樂，係咪啊？去到80歲，佢可能已經係一個好高權位嘅人咯。佢可以唔做，佢可以唔即係佢見到啲人去到鬧交嘅時候，佢可以唔勸交。但點解摩西要咁樣做咧？可能因為一開始佢裏邊有一個抱負，有一個熱心，就係好想拯救佢嘅同族嘅人。但係最後當然啦，結果就係佢落難啦，成為咗一個寄居異地嘅牧羊人。咁啊，可能佢有機會做下就諗住算啦，不如一世都係牧羊算啦，我唔翻去啦，唔救佢哋啦，由佢哋啦咁樣。可能摩西慢慢就變成咁嘅。所以咧，神呢個異象咧對摩西好重要啊！神咧喺佢熟悉嘅環境裏邊啊，即係佢牧羊呢個環境，可能佢日日都會面對噶嘛。呢個環境裏邊咧，主動用一個異象去吸引佢。當時咧，摩西佢有個反應嘅，佢反應係咩咧？佢話我要過去睇，英文咧叫 turn aside， 同你隔離嗰個講 turn aside。原文咧就係講轉變方向。當時咧，摩西見到神嘅異象嘅時候，佢 turn aside， 佢轉向神嘅異象。當佢轉向神嘅異象嘅時候咧，佢同神就開展咗一個第一次嘅互動。第一次互動好重要啊！如果摩西唔咁樣做咧，可能佢錯過咗啊。所以咧，原來對神嘅好奇心咧係好重要。幫我問下你後邊嗰個，你對神有冇好奇心㗎？我哋要對我哋環境裏邊，我哋要對神俾我哋睇到嘅嘢咧，我哋要有一個好奇心，呢個好重要。如果當我哋冇好奇嘅時候咧，可能有好多嘢我哋錯過咗。當摩西咧佢願意去回應嘅時候，佢同神咧就係第一次嘅互動。你同神第一次互動係幾時啊？有冇諗翻起啊？第一次你同神互動係幾時啊？問下你隔離嗰個，邊個帶你翻教會㗎？你答佢嘅喎，你要答佢喎，邊個帶你翻教會啊？係啊，我係一個中學同學帶我翻教會嘅。當時我人生咧係好唔開心啊！即係我分享過啦，我成日諗住即係我會係嗰啲諗住點樣自殺啊，以前成日戒手啊，會成日坐喺嗰啲天台啊，諗住跳落去嗰啲人嚟嘅。咁啊，但係到我朋友帶我翻教會之後咧，我真係感受到神嘅愛。嗰一次咧就係我第一次同神互動。
同神互動係好重要。當第一次我接觸到神嘅時候咧，我就留咗喺教會，我就俾神去改變啦。所以同我哋隔離嗰個講，你要俾神改變你一生。當摩西咧願意去到回應主，主咧就做咗一件事啦，就係開聲同佢講嘢啦。講咗啲乜咧？我哋咁睇落去，我哋睇下章。呢個咧就係摩西嘅轉變啊！轉變就係第一點，就係咧由王子轉變到一個牧羊人。呢個係佢人生咧一個好大，亦都係我諗好挫敗嘅轉變嚟嘅。咁啊，好，然後咧我哋睇見摩西去回應主之後，又話神咧有做啲嘢嘅喎。我哋一齊讀呢段經文啊！預備1、2、3。耶和華神見他過去要看，就從荊棘裏呼叫說：摩西，摩西！他說：我在這裏。神說：不要近前來，當把你腳上嘅鞋脱下來，因為你所站之地是聖地。又說：我是你父親的神，是亞伯拉罕的神、以撒的神、雅各的神。摩西蒙上臉，因為怕看神。當摩西咧去到一路行上去，佢因為見到個異象啊，咁佢自己係想睇清楚啦。當佢好好奇，想佢行過去睇清楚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咧神就做嘢啦，就開聲啦。神做咗啲咩咧？就佢喺荊棘裏邊咧呼叫喎，呼叫摩西，摩西，即係呼叫佢個名。點解神要叫佢個名咧？點解神唔直接話我係萬軍之耶和華咁樣？即係可能神可以自己咁樣介紹咗自己先噶嘛？但係點解要叫摩西個名咧？我會諗嘅，佢叫摩西個名咧，可能有幾個原因。第一就係咧，可能神想摩西知道神係認識佢嘅。我哋睇下一個 PowerPoint。係啦，第一就係神要讓摩西知道佢認識佢啦，亦都咧俾摩西知道咧呢個異象係點樣嚟嘅。即係點解無啦啦會有一棵荊棘佢俾火燒，但係又燒唔毀咁樣，就係要俾佢知道。第二就係摩西嘅名係有意思嘅喎。摩西嘅名咧係從水裏拉出來嘅意思。其實咧摩西個名好特別㗎。至於摩西個名咧係埃及嗰個公主幫佢改嘅，係埃及人同佢改嘅。當時咧埃及咧原來埃及嘅皇帝咧佢哋個名好長嘅。嗱，通常咧最後嗰個字咧個發音咧都有啲似 Moses 咁樣嘅，所以咧呢個公主咧就可能即係諗唔到咩名啦，咁就叫 Moses 啦。但係好奇妙嘅就係一個語帶相關啊！呢個字原來喺希伯來文嘅意思咧就係拉出嚟嘅，好似摩西咧喺水裏邊俾人拉出嚟一樣，俾人救出嚟一樣。神咧可能要透過呢個名咧去話俾佢知，你係拉出嚟嘅。你問下你隔離嗰個，你知唔知你個名點解啊？點解你叫朱嘉文啊？朱嘉文咁我知唔知啊？即係你媽咪可能爸爸幫你改嘅時候係有意思㗎，每一個名都有。特別咧喺以前以色列人、希伯來人咧，佢哋嘅名都係好有意思嘅。所以神咧嗌佢個名2次咧，係我相信都係好有意義喺裏邊嘅。咁第三咧就係可能神要叫停摩西啦，因為我哋睇到嗰個經文都講啦，就話摩西你唔好再行過嚟啦，因為咧當你再行過嚟嘅時候，你太近我咧，可能驚摩西承受唔到神嗰個嘅同在或者嗰個榮耀咁樣。咁啊亦都可能其中一個原因係佢想叫摩西除鞋啦，因為知道佢叫摩西除鞋啊嘛，話俾摩西知道咧佢所企嘅地方係一個聖潔嘅地方嚟嘅。其實咧，我哋睇到呢幾節經文咧，係神同摩西第一次嘅對話。摩西咧係第一次同神咁樣去接觸嘅喎。通常咧，你同人咧第一次你見到人哋會點啊 ？Hi， 跟住點啊？拜拜咁啊！我會唔會咁啊？而家係咪通常都係咁咧？年青人以前我哋即係我嗰個年代啦，其實都唔係差好遠啊。但係我哋會介紹我哋自己啦，就 Hi， 跟住會點啊？跟住就會介紹自己，我叫富義啊，特別喺教會咧好熱情噶嘛啲人，喂 Hi 你好啊，邊個帶你翻嚟㗎？咁樣即係咁問啦。跟住我係富義啊，你叫咩名啊？跟住係咁問佢啲嘢啦，跟住搞到佢好尷尬、好驚咁樣咯，可能即係又唔會嘅。我第一次翻教會咧係有啲好熱情嘅弟兄姊妹咧去到要即係歡迎我、招呼我啦。咁當然我嗰時唔招架得住，佢哋都好熱情嘅。係咁問我啲嘢啦，咁我就覺得好好喎，即係通常第一次見到人都會介紹下自己。但係咧摩西咧好特別嘅，就係咧佢第一次同神接觸啦，
佢未認識，即係佢未認識神，佢未見過神，但係咧神已經知道佢嘅名。有一日喺街度同你哋講，有一個人突然間行埋嚟話：喂，嗨，偉亮，你唔識佢喎，但係喂，嗨，偉亮咁樣，跟住你會點咧？咁你就會好驚啦，係咪？因為我又唔識你，點解你會知道我個名嘅咧？咁啊，可能嗰陣時摩西都好驚，因為佢未見過神噶嘛，但神認識佢喎。呢個係好特別嘅。神咧仲叫佢兩次喎，叫佢兩次點解咧？可能因為佢驚佢聽唔到，係咪驚佢聽唔到咧？都唔係嘅，可能咧要話俾佢知，我認識你㗎，摩西，去嗌佢，去吸引佢。而摩西咧，佢回應神嘅第一句説話係乜嘢咧？就係、是、我在這裏喎。如果你睇翻我在這裏係咩意思咧？其實冇咩意思嘅。原來嗰陣時嘅以色列人咧，佢哋即係嗰陣時嘅猶太人或者希伯來人啊，哇，好多個種族啊，都其實同一族人嚟嘅。咁咧佢哋嘅好有家教嘅，就係咧，如果有人嗌你，你咧就要講我喺呢一度咁樣。即係如果下次有人嗌你嘅話，譬如喂，嗨，嘉穎咁樣，跟住你就話係啦，我喺呢一度咁樣。嗰陣時其實摩西就好簡單，就係話俾神知道我喺呢一度。呢個係一個標準嘅答案，標準嘅回應嚟嘅。咁當摩西去咁樣去回應主之後咧，神咧就開始主動同摩西介紹佢自己啦。第一件事就係話俾摩西知佢企嘅地方係咩啊？聖經嗰度講係一個聖潔嘅地方。其實咧呢個好重要啊，因為咧神當佢咁樣講嘅時候咧，係向摩西表明緊自己一個點樣嘅神，佢係一個好聖潔嘅神嚟嘅。神咧要喺摩西服侍佢、侍奉佢之前咧，認識佢所侍奉嘅神係一個點樣嘅神。所以咧就同摩西講：你企嘅地方係聖潔嘅地方。點解係聖潔啊？因為我係聖潔啊！我喺邊一度、邊個地方咧就係聖潔。聖潔其實就係意思係分別出嚟，就係、我喺邊一度，邊個地方就係分別出嚟係屬於我嘅。所以今日神喺咩呢度啊？神喺呢度喎。咁呢個地方係聖潔嘅，所以咧我哋咧就唔使除鞋嘅。咁咧我哋唔係要我哋肉身嘅除鞋，係我哋心裏邊除鞋嘅意思，可能係你脫離呢個世界或者呢啲世俗嘅嘢啦咁樣。我哋咧要裝備好我哋自己咧嚟到呢個前見神。如果今日神喺你生命裏邊咧，你嘅生命都係聖潔㗎，因為你係被分別出嚟㗎。同你隔離嗰個講，你係被分別出嚟㗎。我哋屬於神嘅。當摩西咧聽完神嘅簡介咧，即係介紹佢自己之後咧，佢第一個反應咧係乜嘢啊？係蒙面喎。蒙面係因為咩咧？因為驚怕見到神啦。其實當時咧古代啊，佢哋蒙面咧係有個意思㗎，就係咧可能係表達緊佢哋好敬畏啦。好懼怕啦，甚至係表達緊一個忠誠，一個好恭敬，即係好尊重對方嘅意思。你哋咧有冇發現咧？其實到而家都係嘅，啲中東嘅婦女咧，佢哋都係蒙面嘅，蒙頭啊，蒙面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咧佢哋係好佢嘅意思咧係佢哋要好忠於佢哋嘅丈夫，除咗佢嘅丈夫可以見佢之外咧，佢哋係唔會俾其他男人去見到佢哋嘅樣嘅。佢哋咧只係俾佢哋嘅老公見佢哋嘅樣嘅啫。呢個咧就係代表緊佢哋對佢哋丈夫嘅忠誠，對佢哋嘅忠貞咁樣。而當然啦，當時摩西咧，佢咁樣去蒙面，可能佢真係會好怕神嘅，因為佢驚承受唔到神嗰個榮耀。以前嘅人咧，佢哋對神嗰個觀念咧係好偉大、好敬畏佢嘅。咁咧我就會諗咧，其實同我哋而家有啲唔同啊。我哋而家咧，你見到神咧，你會唔會好驚啊？我哋都有時都會嘅，做錯嘢嗰陣時係嘛，即係犯咗事嘅時候就好驚神會鬧我啦咁樣。但係咧，我發覺咧，喺我信主嘅年代咧，即係我哋都成日好高舉神嘅恩典啊。因為我哋而家喺恩典嘅時代，因為我哋耶穌基督嘅緣故，我哋可以坦然無懼去到神嘅面前，我哋唔使怕。但係咧，有時我睇翻咧以前嘅即係一啲嘅信徒啦，或者係一啲即係好認真信主嘅信徒咧，佢哋對嗰主嗰種敬畏咧係我會好想而家我哋呢一代或者我自己啦，我都好想去學習嘅。有時咧敬畏係好難去解釋咩係敬畏，但係從你嘅行動咧會睇到你係咩個敬畏神嘅人。以前咧我會舞會啦，即係我係讀完神學先嚟講教會服侍嘅。
咁我舞會咧就係好多年青人嘅。以前咧敬拜嘅時候咧，成日都見到神跡嘅咁樣。咩神跡咧？就係初敬拜嘅時候咧，得一半嘅啫。嗰陣時教會有大概600人咁樣。咁啊，通常一開始咧大概200-300人嚟到啦，咁樣可能300-400咁樣。但係咧你敬拜啦邊萬啦，跟住突然敬拜擘大眼咧，跟住教會倍增嘅喎咁樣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啲人遲到啊，佢哋個個咧都揀。唔知點解佢哋有啲人真係好唔中意敬拜，可能就係成日都係嗰班人完咗敬拜先出現，跟住咧講道啦，講道之後咪會有回應歌嘅，佢會 sense 到呢個係最後一個 point 嘅喎，佢最後一個 point 咧佢就要去廁所啦，去完廁所咧翻到嚟嘅時候咧佢哋就可以拎袋走嘅咯，即係佢哋唔會停落喺嗰度去到回應主喎，即係我會好驚訝嗰陣時候初翻教會嚇乜咁嘅咩咁樣。即係原來，但係佢哋已經翻咗係10幾年教會嘅弟兄姊妹嚟㗎啦。咁啊，我都會諗啊，究竟我哋翻到嚟教會，我哋會有啲乜咧？或者即係我啱講敬畏啦。其實如果當我哋係一個敬畏神嘅人，我哋會唔會係咁咧？我哋係咪會好尊重我哋去朝見嘅對象咧？所以咧，其實喺我哋嘅崇拜裏邊咧，點解每一次我其實好欣賞咧你哋嘅，因為我見到咧你哋有啲人咧，我哋係9點半開始聚會係咪呢度？我已經見到咧有好多年青人咧9點3啊、9點1、2可能已經翻到嚟咧，去預備佢哋自己。其實呢個係好好啊！我哋咧要做一個敬畏神嘅人，唔單止係我哋要準時，代表我哋對神嘅尊敬。甚至乎我哋嘅衣着啦，你翻到嚟你面對一個好重要嘅人嘅時候，你唔會踢拖噶嘛，你唔會着背心短褲噶嘛，即係嗰啲背心啊、底衫啊嗰啲，即係我哋唔會嘅。我哋係好尊重神，所以咧我哋衣着整齊，我哋見一個好重要嘅人，你睇你都唔會遲到啦，係咪啊？你俾咗錢噶嘛，係咪？好蝕啊咁樣，更何況我哋面對我哋嘅主咧，佢係一個好值得我哋敬畏嘅神，所以我哋好唔好同你隔離哥講，我哋成為一個敬畏神嘅人。當摩西佢見到神之後，佢冇辦法唔發出呢個敬畏嘅，其實，因為咧點解咧？就係第一，可能神真係認識佢，佢知道神認識佢；第二就係佢好驚。就唔知點解嗰陣時無啦啦，平時喺呢度都唔覺有神喺度，今日突然間神又喺度，然後咧神又同我講嘢喎，點解佢呢個時候會嚟揾我嘅咧？同埋咧最重要，我覺得係因為佢遇到真實嘅上帝。點解咧？可能佢以前喺佢嘅書本裏邊有認識過耶和華，因為嗰陣時話去埃及裏邊學咗佢哋一切嘅學問啦，係嘛？可能埃及嘅學問裏邊都曾經有耶和華出現過，或者咧喺佢嘅外父嘅屋企裏邊咧係因為外父係祭司，所以佢都會認識耶和華神嘅。咁啊，但係呢啲都係從書本、從佢嘅所學翻嚟嘅嘢知道。但係咧真正遇見神咧，可能今次係第一次，所以佢裏邊咧佢又見到呢個咁奇妙嘅異象，又知道神係認識佢，所以咧我諗佢真係。裏邊咧係會好產生一種敬畏，唔單止係神，唔單止認識佢。我哋睇翻第3章嘅第6節嗰度，神咧話佢自己係咩啊？佢話我係你父親嘅神，係亞伯拉罕嘅神，係雅各嘅神，係以撒嘅神，就係講緊咧佢同佢有關係。佢唔係淨係認識佢，係認識埋佢阿爸，認識埋佢阿爸個阿爸，一路。認識埋佢嘅祖先，神咧係佢民族嘅神，所以咧當摩西聽到嘅時候咧，我諗佢裏邊咧一定好複雜，並且咧佢真係覺得呢個可能真係一個真嘅神，可能就係我一路聽講，就係呢個神咧去到帶領我嘅祖先係點樣去到呢度，去到嗰度咁樣，可能佢就係咁樣去睇到同我講嘢嘅呢個就係真正嘅上帝。當上帝咧去到自我介紹完結之後咧，咁佢就話俾摩西知啦，就同佢講究竟點解我喺呢度，我會
揾你咧？我嚟呢度叫你嘅目的係啲乜嘢咧？我哋一齊讀啊！第3章7至到第12節啊。讀之前咧，第2個就係、摩西咧，佢人生第2個好大嘅轉變咧，就係、當佢遇見神之後，佢係一個牧羊人，神咧就同佢話翻俾佢知道，你真正嘅身份唔係牧羊人，你真正嘅身份咧係拉出嚟嘅，你係俾人拯救出嚟嘅。可能同佢講，你係俾我拯救出嚟嘅，係拉出嚟。摩西嘅呢個名嘅意思。咁我哋睇下節經文啦，呢度咧就係講到神同摩西講完佢自己係邊個之後，就同佢講目的啦，就開始叫佢做嘢啦。做啲咩咧？我哋一齊讀，預備1、2、3。耶和華說：我的百姓在埃及所受嘅困苦，我實在看見了；他們因受督工嘅轄制所發嘅哀聲，我也聽見了。我原知道他們的痛苦，我下來是要救他們脱離埃及人嘅手，領他們出了那地，到美好寬闊流奶與蜜之地，就是到迦南人、赫人、亞摩利人、比利洗人、希未人、耶布斯人之地。現在以色列人嘅哀聲達到我耳中，我也看見埃及人怎樣欺壓他們，故此我要打發你去見法老，使你可以將我嘅百姓以色列人從埃及領出來。摩西對神說：我是什麼人，竟能去見法老，將以色列人從埃及領出來呢？神說：我必與你同在。你將百姓從埃及領出來之後，你們必在這山上侍奉我，這就是我打發你去嘅證據。神咧叫摩西開始叫佢做嘢啦，即係介紹完自己就話好，我今次嚟揾你嘅目的咧，就係要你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。其實咧呢個使命咧，摩西都有過㗎。40年前咧，佢即係曾經都好想拯救佢自己民族，但係當時佢係靠自己嘅。靠咗自己之後咧，就換咗一個好唔好嘅結局啦。呢個 big ending 係嘛？就係佢要去到流落到去呢個曠野嗰度，而家咧就做一個牧羊人咁樣。其實咧，我諗當神咧咁樣去同摩西講嘅時候咧，當然呢度冇講到摩西佢嘅心路歷程係點咯。但係如果咧我係摩西嘅話，我聽到神同我講：你嘅民族啊，而家受苦啊！你嘅民族點樣？但係咧，我要你帶領佢哋離開呢個地方。如果神咁樣重複多一次話俾我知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好多嘅畫面會出翻嚟。因為我以前喺埃及，我真係見到我嘅民族係受過呢啲苦噶嘛。嗰啲人係點樣欺壓我自己嘅同胞，好多嘅圖畫出晒嚟。唔單止呢啲嘅圖畫，仲要係嗰陣時嘅失敗啦，好懦弱啦，打死咗人走佬啊嘛，即係唔肯認啊嘛，係咪啊？仲有對自己好失望啊，可能覺得自己好軟弱啊，我嘅生命，所有呢啲嘅失敗感、挫敗感咧，真係通通都翻晒嚟嘅，所有嘢都翻晒嚟。但係咧，神唔係要摩西咧停留喺呢個位置。當摩西咧好唔開心嘅時候咧，神咧佢係要肯定俾佢知道佢嘅使命係啲乜嘢，並且一個好重要嘅應許啊，就係話我會同你一齊，而且咧係俾咗摩西一個好重要嘅證據，就係話將來你要喺呢個山裏邊，喺呢個地方你要侍奉我。雖然咧摩西佢呢度拒絕咗神一次啦，佢就同神講話咩人啦，算啦，我見唔到法老㗎啦。可能加上佢知道法老要追殺佢啊嘛，咁佢梗係唔想見㗎啦咁樣。咁啊，但係咧我哋睇到之後咧，即係唔係淨係見法老喎。之後我哋睇到第4章啊、第5章啊，其實都見到咧，摩西其實佢都唔係好肯做呢個位嘅。因為佢都除咗呢次之後咧，佢拒絕神3次嘅之後，佢再同神講：我唔得㗎，我真係唔得㗎，我又講唔到嘢，我又唔識我又冇呢個能力咁樣。但係最終咧，神咧就俾咗好多資源佢，令到佢咧可以同神一齊同工，完成咗咧佢嗰個使命同埋抱負啊！最後咧，知唔知道其實聖經裏邊咧形容摩西咧同神嘅關係係點樣？從喺出埃及記33章11節，我哋一齊讀啊，好嘛？預備1、2、3。耶和華神與摩西面對面說話，好像人與朋友說話一樣。呢個咧就係最終
摩西咧，佢由佢自己我係俾拯救出嚟嘅，到佢同神一齊同工，佢成為神嘅朋友。點解咧？神唔喺摩西40歲嘅時候呼召佢咧？有冇諗過啊？嗰陣時好打得㗎嘛，摩西好勁啦，又年青力壯，40歲係一個壯年。點解神唔喺嗰個時間呼召佢啊？點解神要去到佢80歲啦，好似咩都唔掂啦，對自己好冇信心啦，先呼召佢咧？其實咧，神咧唔係睇我哋嘅能力，人好中意睇能力㗎。你去請人，如果我係老闆，我梗係要請個 CV 好靚嘅人啦，履歷表係嘛？摩西嘅 CV 應該都好靚嘅，即係因為佢學晒埃及一切嘅學問啊嘛，佢應該識好多嘢，佢又識打，可能真係都打得下咁樣。埃及嗰陣時都好中意武術嗰啲嘢咁樣。咁啊，其實佢好叻嘅，佢好多嘅能力嘅，但係點解當時神呼召佢咧？係咪因為神覺得佢嗰陣時未得咧？但係點解神要喺呢個時間先呼召佢咧？其實神呼召我哋係睇我哋啲乜嘢嘅咧？係睇我哋嘅外表？未必咯。你望下你隔離嗰個，佢靚唔靚啊？靚，係好靚嘅係咪？但係神係咪因為佢靚所以呼召佢咧？唔知㗎喎。神係咪睇我哋嘅生命？你望下你後面嗰個，佢生命好唔好啊？睇唔到㗎係嘛？你生命好唔好？你個樣係望唔到㗎嘛？但係咧，神睇到我哋嘅內心，我哋嘅生命咧都唔好㗎，我哋都軟弱，我哋成日犯罪。但係神咧按咩呼召我哋咧？佢按我哋嘅本相。同你隔離嗰個講，神按你嘅本相去到呼召你。你覺得自己唔掂咩？但係神唔係咁睇喎。神點樣睇你啊？知唔知道？神睇你唔係淨係睇你而家，神睇你係睇你嘅過去，都唔係淨係睇你過去。神亦都唔係淨係睇你嘅將來，神係睇最真實嘅你，係由以前、而家到將來到永恆。神睇嘅係睇你成個嘅生命啊！所以今日如果你真係翻到嚟呢一度，呢個係神對你第一次嘅呼召，你可以喺呢一度可以認識神。但我鼓勵你哋，繼續嘅去到尋求神喺你生命裏邊嘅異象。有啲人咧一開始咧係會知道自己一生嘅異象係咩嘅。佢一信主就話我要將來成為一個好勁嘅佈道家，巡迴佈道啦。咁啊，去到周圍好似使徒咁樣啦，去建立教會。有啲人可能一開始就知道神喺佢生命裏邊係有咁嘅心意嘅。但有啲人唔係嘅喎，有啲人可能係逐步嘅喎。首先俾佢做呢一度，去到呢一度，神就話俾佢知，你下一步係點樣，再下一步係點樣。可能我哋中間都有啲人係咁，我自己就係咁噶啦。我自己咧，我點樣被神呼召嘅咧？就係、我18歲嗰陣時返教會嘅。咁初返到教會咧，就一路聚會啦。咁我覺得個教會，我以前返基督教主恩會啊。咁啊主恩會裏邊咧，就即係好多年青人好開心嘅。咁啊去到大概返咗2年之後咧，組長話要分組喎，咁樣大家有冇試過分組啊？分組嘅話，即係意味住啲乜嘢啊？就要有個新嘅組長上嚟帶領呢一組啦，咁樣。咁個組長咧就話：傅兒你帶啦，咁樣。哇！我未預備好喎。佢話冇預備好㗎，等你預備好咧，耶穌都翻嚟㗎啦，你做啦，咁樣。跟住我話：咁啊是但啦，咁啊即係其實都唔係好願意嘅，但係因為組長叫，咁我就做啦，咁樣。咁啊做下咧，我發現咧，慢慢我睇到我自己好中意，開始發現到自己好中意服侍嘅。即係以前教會咧，我好熱心嘅，即係嗰陣時啊，咁咧無論有咩服侍咧，我都會去做嘅，報名去做，去服侍主，我覺得服侍主好開心嘅，好滿足嘅咁樣。咁啊嗰陣時教會咧有個口號嘅，就係逢聚會必到，逢到必早咁樣。我就好早返到教會，然後咧完咗之後咧，我最遲一個走嘅咁樣。嗰陣時我係咁嘅人嚟㗎。咁啊，就算收工啦，嗰時返工啦 ，OT 到差唔多9點啦，但係祈禱會係9點半先完嘅。我9點半返到去，我都好開心嘅，因為可以見到啲組員啊，可以同佢哋一齊祈禱咁樣。咁啊，嗰陣時就係一個咁樣嘅人。咁啊，慢慢咧，我就發現自己好想繼續多啲服侍主，我覺得唔夠。咁我就諗不如全職服侍啦咁樣。咁啊，全職服侍要做乜嘢咧？咁我哋梗係要讀書啦，咁啊讀神學。咁啊嗰陣時揾過好多嘅神學院咧。因為時間唔啱，因為價錢唔啱，因為好貴㗎嘛，其實讀書都咁啊時間咧，我可能返工放工啊冇咁多時間，嗰陣時做會計嘅咯，即係成日 OT 冇咁多時間要
可以讀書咁樣。咁啊，但係到即係直至到有一年咧，教會開咗個嗰啲神學聖經學院啊，係咪嗰陣時復興教會都好似有㗎？阿偉亮就係咪啊？拿細耳人啊，我記得係啊，咁啊係好耐啦，即係類似係咁樣嘅課程啦，係2年嘅。咁我2年之後咧，就可能去實習教會嗰度做啦。咁我就嚟咗去復興教會度實習喺將軍澳嗰邊。實習完之後咧，咁我就 stay 咗喺度服侍咁樣。咁啊，但係咧初咧，我去到全職服侍之前咧，神將一個嘅感動咧擺喺我裏邊。就係咧，我要去宣教，去中國宣教。咁咧喺有一年，我第一次去短宣，嗰陣時咧就係、去廣西一個地方叫融水，去嗰度短宣。咁啊喺最後一晚嘅晚會咧，通常去短宣晚會最後一晚都好感動噶嘛，好激動啦咁樣。嗰陣時咧就有一首歌喎，就係、一心愛你，識唔識唱啊？一生愛你。甚至係好激動啊，好熱心咁樣啦，跟住就諗住係我真係一生要奉獻俾主咁樣啦。嗰陣時係啦，未係啦，就係呢首啦。咁啊，不過一陣先播嘅我哋就係咁啦。咁啊唔緊要，因為仲要 keep 翻 music 先。咁啊就係播住呢首歌，我就係好感動啊！主，我真係一生去到獻俾你。然後咧就決定我真係要委身喺呢一個感動嘅裏邊。咁到我踏入服侍啦。去到我出嚟全職服侍，其實頭嗰幾年，頭1、2年咧，頭1年我好開心嘅，因為我覺得服侍咧係因為我好中意啊嘛，所以我好開心啦咁樣。但係到第2年、到第3年，慢慢咧，我發現我嘅服侍咧越嚟越平淡，就好似日日如是嘅工作。我對住人，好似對住份工咁，日日如是嘅工作。去到第3年咧，我有個瓶頸位嘅，我突破唔到。咁嗰年咧，標牧師之後搞牧師啦，咁啊就同我做評估喎，年都。咁啊每一次咧評估咧，佢都會問一個問題嘅啫。你覺得你呢年服侍成點咧？咁樣啦，問我啦。咁跟住嗰次咧，喺 office 我記得，咁啊牧師問你覺得你今年服侍成點啊？佢一問我之後，我就喊，因為咧我覺得我嗰年咩都冇做過，因為我都打份工啫嘛。我做過啲乜啫？即係我覺得同我意象同我自己成個人生根本我冇咗嗰個目標啊！即係冇咗嗰個神俾我當初嘅感動，我覺得好失落啊！嗰一年做嘢係我最辛苦啊！我每一日我由青衣搭車到將軍澳，用1個鐘頭零3個字一程，我就好掙扎。我覺得每一朝我都好掙扎，我真係好唔想返工啊！即係我心裏邊咁樣諗啊！即係1個鐘頭啊，好早啊，要早咁多出門口，我真係好唔想啦咁樣。咁跟住咧，維持咗即係我諗維持咗年幾啊，直至到牧師嗰次問我嘅時候咧，我就要好認真咁面對我自己嘅生命，就係我係咪要繼續做呢個全職服侍咧？我係咪仲有呢個呼召去到宣教咧？咁啊，我記得有一日咧喺即係當然啦，之後牧師佢又俾個 suggest 我嘅，就係叫我揾一啲同伴啦，你揾一啲可以同你同行嘅人啊，你要有個小組，你有人支持你咁樣。咁啊，我都會有揾咗啲人幫我代禱，但係咧你話同伴，我覺得好難，因為當時我即係自己一個人去咗第2度服侍咁樣。咁啊，即係我服侍嗰間教會冇乜同我同齡嘅人啦，我又覺得就算我同翻我冇啲嘅人分享，可能佢哋未必明白全職服侍面對嗰個嘅壓力，或者即係成日見到教會有啲問題，你唔會周圍同人講噶嘛。咁有時你知道即係你有啲嘢想呻，但係你都會揾啱對象呻啊。嗰陣時我揾冇呢個人俾我即係可以同佢一齊傾訴咁樣，咁我又孤單，我覺得好攰。咁啊直至到有一日咧，我又係咁樣啦，好真實咁樣翻工啦。咁啊喺地鐵啦，搭地鐵我通常會聽詩歌咁樣啦。聽詩歌嘅時候咧，我喺青衣站上車，我記得神咧就好清楚喺我心裏邊問咗一個問題，就係你要我為你做啲乜？佢問咗一個好簡單，我答唔到啊，因為嗰陣時我冇目標啊，我都唔知我可以點樣做。咁我就由青衣喺度諗到去坑口咁樣啦，諗到去坑口諗咗1個鐘，我都到最後我落車嘅時候咧，我同神講，我就話：主啊，我真係好想一生都
喺你嘅心意裏邊。呢個係我對神一個嘅，即係當佢咁樣問我嘅時候，我最後我答，因為我都唔知做啲乜好啦，我都唔知，即係我哋好唔知道我嗰一刻嘅異象，唔該你嘅，咁啊好迷失，但係咧我只有一件事就係我唔想離開神，我只係想咧我一生咧都行喺神嘅心意裏邊。其實到最後當然神又感動我要禁食禱告啦，喺禁食禱告嘅時間咧。神用好多嘅話語去鼓勵我，要我咧繼續去堅持我服侍咁樣。咁啊最終咧，我發現咧同伴係重要嘅。明白你嘅人係緊要嘅，鼓勵你嘅人都需要有嘅。你需要有你嘅組長，你需要有你嘅導師，你需要有你嘅牧師，因為呢度係教會，佢哋有責任去帶領你哋去行喺神嘅心意裏邊。但係最重要嘅一樣嘢，就係你嘅異象，你嘅呼召，呢個先係最重要，令你繼續堅持喺神嘅裏邊，要你行喺神嘅心意裏邊。其實我諗大家都聽過好多，你成日去特會，好多人都話俾你知，神喺生命裏邊有一個好特別嘅計劃，有呼召有異象。但係今日除咗呢樣嘢，我想講嘅之外咧，我想鼓勵你哋咧，你哋要點樣去回應神嘅召命？神由始至終咧都好認真咁樣看待每一個生命。神好認真看待我哋每一個生命。可能有時候我哋覺得自己生命唔好，但係佢好認真咁樣看待我哋。無論今日你係咪已經得著神嘅異象，可能你已經有啦，但係咧你要繼續，你要知道你要持守，為咩去持守？呢個異象咧唔能夠去取代神嘅位置啦，當然。但係只要我哋有異象，我哋知道呢個神俾我哋嘅時候，你要繼續堅持，因為呢個咧係神對你生命裏邊嘅心意，唔好咁輕易放棄。你要記得咧，當初神點樣呼召你，點樣咧改變你嘅生命。就算咧你學業好忙啊，你讀大學好多莊務噶嘛，係咪？而家啲人都莊務，你莊務好繁重啊，或者你屋企啊、你家庭啊、你工作啊，俾你好大嘅壓力、好大嘅負擔。但係唔好忘記，神對你嘅愛同埋對你嘅呼召係從一而終都冇變過。神都一樣咁樣愛我哋。如果你未揾到異象唔緊要，你要知道咧，神喺你生命裏邊一定係有一個呼召。同你隔離哥講，神對你係有呼召㗎。你未揾到唔緊要啊，你去揾咯。你為你嘅呼召，你求神喺你生命裏邊嘅心意。你試過去到幾盡啊？有冇試過禁食40日去求神俾一個異象你啊？當我哋揾唔到唔緊要啊，最緊要你肯去揾啦，因為神一定話俾我哋知嘅。如果你肯，我相信如果你叫偉亮陪你一齊禁食，佢都好願意嘅，係咪啊？係咩？係啦，佢都好願意啊！你嘅組長好願意，你一齊禁喎，唔係淨係佢同你禁嘅喎。有啲嘢係你要一齊去做㗎嘛，唔係淨係佢一個人嘅，知唔知啊？即係當然啦，如果你哋可以 group 埋一齊揾佢一次過禁咁樣就最好啦，咁啊唔使禁咁耐啊嘛。同埋你嘅組長都可以同你一齊啊，同你一齊去尋求，同你一齊去祈禱啊。去求神咧，俾一個異象你，俾你哋少咗一個異象，俾你生命裏邊一個獨特嘅異象，你可以去問神嘅。我哋要去努力去尋求，唔好氣餒。喺我哋生活裏邊咧，你可以留意到神喺你生命嘅工作，喺你生活裏邊有啲好細節嘅事，就好似摩西咁樣，佢咧喺佢嘅工作嘅時候，佢睇見荊棘。佢成日見到嘅事，但係咧喺尋常嘅事裏邊，原來有啲唔尋常嘅事，就係神要話俾佢知，神用佢嘅方法去吸引摩西。今日咧你要留意神用咩方法去吸引你。當你留意到嘅時候咧，你會捉得住，你同神咧有個互動。所以每一日你都要禱告啊，都要靈修啊，我都要悔改嘅，有時我都冇嘅。所以我哋都要一齊努力將我哋嘅生命咧，即係交俾主。佢認真咁看待你，你都要好認真咁樣看待你自己。唔好以為我都係Form 1啫，神都唔會叫我做啲乜啦。可能喺你嘅校園裏邊，神就會透過你咧，去到復興你間學校。
其實你間學校就叫復興學校啦，咁樣就冇叫復興教會啊嘛，搬個教會去你學校裏邊，咁啊，佢成個校園就係因為你嘅緣故，你願意為身，你願意俾神去用，神就要復興你學校，你嘅校園。到最後咧，我想分享一首歌，就係啱啱嗰首歌，就係、一生愛你，係啦。呢首歌咧係。呢首歌係我嗰年，我就聽到呢首歌咧，我俾神咧去到感動我，要踏上呢個宣教嘅路㗎。咁我今日都想同你分享喺呢個過程咧，我都想我哋一齊眯埋眼去禱告。你心裏邊，你已經知道你嘅呼召，你已經咧有異象，好唔好咧？你去感謝神，同時嘅你求神咧堅定你嘅心。如果你未有嘅，你好想有嘅，呢一刻咧你都去求主啊，求主話俾你知。如果有啲事咧難咗你，或者令到你對主嘅熱情啦、服侍主嘅心啦已經冷卻咗啦，好唔好咧？我哋都透過呢個時間，你求神將一個火熱嘅心，將一個對主好奇嘅心，再一次賜俾你。一生愛你，主，我哋一生都要變愛你。主幫助我哋，讓我哋能夠榮耀你，我哋願意一生嘅奉獻俾你。讓我哋一生願意奉獻。主，呢個係我哋嘅渴望，主，我哋好想一生嘅愛你，我哋都要跟隨你。其實主，今日咧將到我哋中間咧呢度好多弟兄姊妹交喺你手裏邊，神啊，你知道我哋一生，你知道我哋嘅計劃，你喺我哋生命裏邊咧有你好美好嘅旨意，但係主啊，今日咧我哋喺呢個世界。喺呢個社會，我哋咧俾好多嘢去到咧阻攔我哋，讓我哋睇唔清我哋真實嘅身份，睇唔到主啊你喺我哋生命裏邊嘅心意。神啊，求你今日咧，你重新嘅開我哋嘅眼睛啊，俾我哋咧真係知道主啊你係呼召我哋，你俾我哋有異象，讓
讓我哋咧捉住呢個異象，我哋咧就為你去到咧過我哋一生，去到榮耀你。多謝耶穌，我哋咩祈禱奉主名求。好，咁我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同你嘅嚟講，你要揾到神俾你嘅異象同埋呼召啦。我哋不如一齊唱為父而祈禱啊！出嚟啊！咁啊，我哋為父而祈禱啊，因為父屋企人嚟嘅呢啲，真係屋企人嚟嘅，永久嘅。咁啊，係啦，我哋為佢祈禱啊！係啊，親愛嘅主，多謝你今日真係將父兒帶到喺我哋當中。主啊，係啊，真係當佢頭先分享嘅時候，主啊，真係感受到佢嘅生命點樣係真係捉住你嘅心意，佢點樣真係一步一步咁樣去跟住你去行。係啊，主啊，你真係讓到父兒知道，係啊，佢所經歷嘅，主啊，係啊，真係唔單止係佢自己生命嘅故事，唔單止係啊，佢同你之間嘅事，而係即係當佢分享出嚟嘅時候，呢個就係佢就係我哋嘅祝福。係啊，我哋就被佢嘅信息去鼓勵。主啊，你真係去親自每一天同父兒一齊去行。知道喺服侍嘅過程，可能有時候都會真係好孤單，有時候可能係啊，甚至佢最親嘅人都未必去明白佢。但係主啊，你完全去明白佢嘅感受，你完全知道佢所經歷嘅。主啊，你真係話係啊，其實你最重視嘅唔係去做啲咩，唔係佢服侍咗幾多個人，或者佢帶咗幾多個敬拜，去講過幾多篇道。耶穌你最重視嘅係佢同你嘅關係，佢點樣去真係去明白你嘅心意。主啊，你真係去祝福佢服侍嘅服侍。主啊，你真係叫佢每一次佢係啊去真係去服侍年青人，或者去做唔同事情嘅時候，主啊，佢都係去體貼你嘅心，佢都係知道耶穌你有咩説話要對呢一班嘅人去講。主啊，你叫到佢無論喺屋企裏面，喺佢嘅工作，係啊喺佢同年青人嘅相處裏面，主啊，你都係與佢同在嘅。主啊，你真係亦都俾佢知道佢當佢好攰嘅時候，佢可以喺你裏面揾到力量，可以揾到安息。亦都真係俾佢知道，係啊我哋可能喺葵芳呢個地方，但係我哋會去即係去用禱告去紀念佢，我哋會記掛住佢。你俾佢知道佢唔係孤單一個人嘅。係啊，主啊，你就真係繼續去使用佢。多謝你俾佢今日有咁好嘅分享，係鼓勵我哋每一個，亦都真係讓到我哋係啊，真係知道我哋要捉住神你嘅應許，捉住神你俾我哋嘅異象。係啊，就算我哋而家可能未見到，但係主啊，我哋都要去揾啊，我哋要竭力，我哋要去到盡去揾呢一個異象出嚟。主啊，你就去帶領保守我哋每一個。多謝你俾我哋咁好嘅時間，多謝主奉耶穌基督的聖名字祈求。Amen。